You're so sweet. 其實咧，雖然我唔係一個好完整嘅家庭長大，但係好多謝我爸爸，因為佢我就即係認識好多唔同嘅音樂啦，接觸好多唔同嘅音樂。而因為音樂咧，我就揾到我嘅喜樂。同埋喺音樂裏邊咧，我就遇到我嘅伯樂啦，佢叫 Leon 同埋 Mark 女，好多謝佢哋即係俾咗好多好歌俾我，然後呢啲歌都陪咗大家好多年。呢20年裏邊，其實我都經歷咗好多高高低低，但係我好感恩，因為呢啲經歷咧就成就咗最好嘅我，今日嘅我。前夜追住你說最近愛得比較累，你只想帶着無愧之心歸去。然後我已覺無論碰着誰，從來過不證據，行善了不要加許。或許這首歌只會給你唱一次，這一次與這刻感動，逐至死不渝。無論會如何，我